朱二哥啊，我琴晚睇下電視，個廁所塊瓷磚突然間跌咗落嚟，嚇死人啊！點解會咁樣嘅？我估你嗰件肯定係拋光磚嚟嘅。咁你都知？你喺屋企裝監控㗎？我哋做工程咁多年，甚至同行業界，點解有陣時會發現成件瓷磚想鬆脱落嚟呢？其實發現師傅做嘢又好認真，工序上又冇出現問題，甚至已經用膠砂去鋪㗎啦。點解會咁呢？其實係因為廠家喺生產上工序嘅問題。以下我會介紹你用一個簡單嘅方法解決呢個棘手嘅問題。其實講真啦，你買瓷磚嗰陣時有冇留意過瓷磚嘅背面呢？嗱，呢啲白色嘅粉末呢，係代表乜嘢？你又知唔知啊？甚至呢件佢有啲透明嘅蠟，你又知唔知啊？網上好多人討論呢啲白色嘅粉末係脫模劑，其實並不是嘅。瓷磚喺生產過程之中啦，磚杯喺壓製嗰陣時並唔需要呢啲脫模劑。呢啲白色嘅粉末就係氧化鎂粉啦，作用就係瓷磚喺窯爐高溫燒製過程之中，防止呢啲磚杯黐住傳送帶嘅滾軸上邊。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今次要講嘅主題河珠效應。點解會產生呢種反應？其實就係拋光磚或者拋鈾磚，佢為咗保證佢個光澤度，佢會喺佢個表面不停咁重複去打蠟嘅。打蠟拋光過程之中，蠟水周圍四散，將佢黏貼咗喺瓷磚個背面，咁就睇到我哋呢種嘅河珠效應啦。咁其實解決呢個方法都好簡單嘅啫，只需要我哋工地上邊現有嘅兩樣嘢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噶啦。邊一兩樣嘢？其實就係呢種雞髀手同埋呢啲英泥粉啦。我哋將啲英泥粉加落啲水嗰度，係啦，加落喺啲水嗰度，唔使太多嘅。咁將佢攪勻佢。搞成呢啲咁樣嘅厚稀嘅水泥水。咁依家我同大家做個測試下。咁我將呢件瓷磚分一半，一半就用膠紙黐住佢。咁我哋依家就呢邊就揾啲水泥水去洗下佢。其實水泥呢啲咁嘅英泥水有一啲腐蝕性嘅嚇，咁可以將一啲蠟水就可以將佢擦一擦佢就可以將佢清洗嘅。依家將啲膠紙搣咗佢，好。咁依家我哋用水就即場做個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你見到嘛？用水泥水洗咗呢邊嘅話佢就完全地可以食水。咁如果呢邊未有清洗過嘅，咁仲有一個河珠效應喺度，即係好似荷葉上邊嗰啲水珠咁樣佢唔會傷蝕喺荷葉表面嗰度嘅。係啦，咁大家做一個好明顯地做一個咁嘅測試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其實解決嘅方法就係咁簡單嘅啫。頭先所講嘅呢啲白色嘅粉末氧化鎂粉，其實佢係同英泥相食嘅。英泥裏邊都有佢呢啲氧化鎂粉嘅成分嘅。嗱，我哋用水去測試一下。嗱，我哋依家去淋佢水可以停留喺佢呢啲瓷磚嘅表面嘅。佢呢啲就係完全係冇呢啲河珠效應嘅。係啦。咁但係你覺得有必要嘅話你都可以揾啲水泥水洗一洗佢嘅。喺我哋同行業界鋪呢啲高溫磚都會用到膠砂去鋪貼嘅。佢又叫柔性嘅瓷磚黏合劑，係一種新型嘅物料嚟嘅。佢主要嘅成分就係聚合物膠黏劑，具有一定嘅柔軟性，比英泥更有張力。好多時啲師傅鋪呢啲細件嘅高溫磚會用到膠砂去溝英泥去使用嘅，但係我都唔反對。如果鋪到呢啲咁樣嘅大件嘅高溫磚我建議就係用純膠砂去鋪貼嘅，會更加穩固。通常我哋英泥或者膠砂都好，會用到呢一種攪屎棍，將佢用水攪拌成漿，再喺瓷磚嘅背面批成坑槽，貼喺牆身進行敲打。坑槽嘅作用可以令到黏合劑更加勻循地去散開嘅，可以令到空鼓嘅情況減少。呢啲低溫磚做唔到拋光嘅，所以就唔需要擔心有爛面呢個情況，可以將佢直接浸飽水，用英泥漿去直接鋪貼啦。好似呢兩件瓷磚咁樣，你唔好睇到佢有呢啲白色嘅粉末就好擔心佢。睇到透明嘅嘢，反而唔使理會佢。其實正係相反嘅，最好喺鋪貼之前進行測試，
就好似我咁樣用水去淋下佢，睇下有冇河珠效應。我係 Jackie， 記住買建材唔使上針陣嘅，香港都可以買到又好又平嘅建材嘅。